嘅馬咧有金玉良言啦，外邊位置仲有遙遙日上啦，透內欄嗰邊喎有呢只咧就花果猴王嚟㗎。好啦，最後200米到啦，凌厲標區響中檔就出咗頭先，外邊上嚟㗎嘛，金玉良言越逼越近，中間位置起舞飛飛，入邊咧仲係顯勝高升，最後50米到仲係佔先凌厲標區，但係外邊金玉良言上嚟個勢都幾好啊！金玉良言終點前將凌厲標區趕過，第3係顯勝高升，第4名出邊位置係嗰隻起舞飛飛啊！結果今場賽事咁呢隻金玉良言轉配備轉下個場地咧，真係試出彩虹喎。咁啊，終點前將凌厲標區趕過，第3咧埋邊係顯勝高升啦，起舞飛飛喺直路上面攞位都唔係好順啊，結果跑過第4。遙遠星空只至一轉嚟，哋真係有嘢睇喎！艾少禮起碼金玉良言跑第2名係大熱門，凌厲標區第3呢都似乎仲係顯勝高升一路壓住咗隻起舞飛飛嘅。呢啲 formula 都真係冇用啊！真係。